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遲咗，唔好意思。咁我就係諗講咗一二三唱先。咁我睇下有冇錄到先，聲音有冇開到？OK，應該開到啦。今日有啲事啊，所以遲咗。咁第一場咧就係5班嘅12米，咁有12匹嘅，咁我咧就咁即係咁樣預測咗前7名，但係咧一般好似上次咁樣都係出前頭嗰幾名啊，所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即係前邊機會大啲。好似上次蚊個排列順序都大約都冇乜改變到，都 OK 嘅，就好似即係只不過1、2、3名可能有少少變動啦。咁佢最緊要係入到，係咪？咁點解我就咁樣擺咗銳一喺前呢？因為佢有即係兩個好嘅方面啦，俾咗兩個剔佢，然之後又係綠燈藍燈咁樣通過。係咯，我就擺咗佢第一。咁我睇翻嗰個先，睇翻我呢邊我點解講？多你等我1分鐘。我開翻我嗰個喺邊度先？即係唔好意思，匆匆忙忙咁樣開隻開拉，唔係開呢個啊，係咯，嗯，佢係我計咗佢個分咧，佢爆熱咧，佢都係擺喺第二名嘅，即係相對於第三名個魅力星咧，佢係喺前嘅，所以雖然咧我俾咗2粒星魅力星啦，但係咧佢1粒星啦，我俾咗，但係佢呢個即係佢嗰個吉凶呢度咧，佢就唔及爆熱好咯，所以我就攞咗爆熱擺喺前啊。魅力星咧，我就擺咗喺佢後邊。至於第4名東方寶寶咧，我就俾1粒星佢，同埋佢呢個位置又係吉凶方面又係差咗嘅，所以咧佢淨係可以攞一個藍點。即係呢個藍點，我遲啲再解釋係點解咧。而家我就咩啦，係嘛？藍點總之係喺今日咧，佢就係變咗喺前邊噶啦。咁紅色照舊都係有變化嘅。咁呢個今日即係至於呢個1、2、3、4名咧，就擺喺前啦。第5名咧，我就擺咗呢個日中月爭係嘛，係咪？咁咧佢咧，佢係即係佢又唔會太偏咯。呢個藍綠點即係紅綠燈啦，我叫佢個紅綠燈啦。佢係站喺中間位嘅，佢又唔算綠燈，又唔算綠燈，又唔算藍燈咧，就俾咗黃燈佢啦。咁計星星係嘛，佢又攞唔到粒星星喎，所以我就都係正面嘅，正面嘅星嘅，所以咧我就俾咗粒佢，佢嗰個即係佢嗰個，即係點講咧？點解點樣轉實翻
畫畫咧，我遲啲再睇下點樣樣講課程嗰個度先，因為我而家講唔到嗰個步驟。嗯，咁呢個吉凶位咧，我又係佢又係都係攞到兩個交叉，所以咧就擺咗喺第五位咯。咁點解咧？點解佢呢度兩個俾咗兩個剔佢咧？點解你擺喺第六七位咧？嗯，呢個就係有因為佢，另外嗰個因素又唔達到標嘅，唔達到標嘅話咧，即係我要睇翻佢，即係佢算出個時間嗰陣時咧，佢排咗喺第幾？因為即係兄弟姊妹咁樣樣，佢有一排順序嘅，所以咧佢就排咗喺呢度咯，排咗喺藍點嗰度，即係藍星嗰度咯。藍星嘅話咧，因為都綜合嘅，所以咧我呢個就好難分別到底佢擺佢前啲定擺後啲咧，但係都係即係佢都係做腳咁樣咯，諗住咁樣樣。但係呢個係補嘅呢個南區王咧，佢補嘅，但係佢攞咗紅點，所以我又唔可以擺佢喺前喎。同埋佢呢兩個位又係交叉嘅，所以咧我算出嚟個數咧，佢得出個數，所以唔係好吉祥，所以咧就擺咗喺第七位啦，即係睇下佢出唔出係個腳個位咯，所以又唔可以飛走佢都有實力噶嘛，係嘛？呢匹馬，所以唯有即係睇拖腳咯。如果你四連環嗰啲咧，你可以拖腳噶嘛，係咪？我見人哋好似兩膽或者係三膽或者係，其實佢哋好叻噶，佢唔會話單一每次都中噶，好似啲大戶咧。應該佢哋落好多張，佢1至11匹馬，1至12匹馬佢哋都落噶。其實佢哋啲範圍好闊，但係佢有個金額啊嘛，佢有本錢啊嘛，可以落多啲啊嘛，大包圍咁樣啦。但係我哋冇辦法，我哋唯有精簡啲，即係盡量可以儲到，即係個重心點做膽啦，係咪？但係重心點個唔係下下可以話第一就第一，第二就第二啦，係嘛？雖然你話攞熱門做馬咧，做膽咧，但你個熱門都要睇佢跑唔跑到出嚟啦，係嘛？今日個賠率係幾多？我都冇睇到。咁而家都時間5點啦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好啦。話若一都好熱喎，爆熱咧，爆熱，爆熱呀，爆熱，大次。下一次，哇，都好鬼熱哦！點解嘅？呢間我測嗰陣時，睇仲講咩五星魅力星，差咗魅力星好少少分，但佢有一個紅點，所以我都唔可以把佢喺1、2位啊，只可以盡量希望佢可以入到第三名。9號都係，嗯，仲有銀量豪俠咧，佢都，但係我就冇擺到佢喺度。我因為咩原因冇擺到呢？原來佢嗰啲。即係嗰啲幾大熱門嚟嘅喎，我睇下有冇揾翻佢冷個機會出嚟，魅力，嗯，哎呀，真係時間關係，所以我真係捉唔到全部捉晒，係嘛？一二三，啊，幾咩位先？睇下先，第一場啊，我以為留咗。
哎呀，冇辦法啦，我而家銀行學校嗰度都係一個熱門嚟。如果你話揾熱門嘅話，大家都識啦，係嘛？咁佢因為乜原因我又冇入到選，咁我而家又唔記得啦，因為我整幾場跟住又趕時間，所以唔記得，唔講住先，我一陣轉頭有時間再講。咁講咗第二場呢，第二場係我就擺咗又有乾坤啦嚇，又有乾坤喺前，啊呢個又有乾坤。啊，喺我擺咗第二名就係上市魅力，第三名就係光輝歲月。光輝歲月，嗯，其實你即係佢同綠竹心機同埋閃耀飛龍，睇下你哋有冇啲特別感覺咧？咁我而家就係暫時咁樣擺咗喺呢度。嗯，東方寶寶。仲有一個係，如果你哋做腳嘅話，即係講第一場嗰度，即係處即係11號，稍微可以做下腳咯，同埋可以喺新區，但係2號，即係譬如32、5後，因為呢後邊嗰幾匹，嗯，都有可能變動嘅，所以係呀，即係留意翻隻2號咯，二號。咁第二場講緊就咁樣擺啦嚇，32、8、14落足心機，落足心機。嗯，你照我喺呢度嘅話，仲有即係呢隻十號都留意下，十號即係陸小鳳呢，大家都係好熱門啊，大家諗住做膽，但係我就算佢呢度就咁樣啊，連續3個紅色嘅，所以紅綠燈，所以我就擺咗佢喺後邊嘅。咁如果即係覺得值唔值博咯，所以我覺得佢就擺喺呢個位，所以佢唔係擺喺前嘅，所以咧睇過大家點咯，即係可以留意翻呢一匹雖然都係3個，但係佢又俾咗2粒星佢，我自己又加咗2粒星俾佢，嗯，係即係喺我呢度，即係後邊嗰幾匹係可以變動嘅，即係你可以擺自己心水嗰啲啦，係嘛？前邊前邊呢個就可以做下膽啦嚇，做下膽或者係點樣啦。後邊呢就腳嘅啦，10號同埋13號。如果唔要陸小鳳嗰啲咧，你可以放嗰個13號。係啊，13號同埋呢個10號，係 OK。聽唔聽到嘅？死啦！我好似越講越細聲喎，頭先再講多次啦。即係前面嗰啲可以做膽咁樣噶，前面嗰4匹可以揾嚟做膽嘅，後面嗰幾匹咧就可以換噶。即係譬如我啱啱講陸小鳳可能係咯，唔得，唔太 OK 咁樣啦。但係即係個形勢唔係
即係我自己嘅認識，唔係話佢實力嘅問題啊，係我自己測到，所以可能或者我唔啱咧，係嘛？佢咁熱門，可能大家啲力量可以鬥贏咧。誒叫做咩啊？即係人多力大啊嘛，即係佢有個氣場嘅。其實真係每樣馬同人一樣有個運啊，嗯，所以睇下點咯。咁10號咧我都要關注嘅，即係佢雖然俾咗三個紅色佢，但係有2粒星，同埋佢有少少特別嘅，所以即管打腳啦吓。同埋仲有一隻13號都要留意咯，即係譬如你即係或者你覺得唔夠，即係唔夠，自己就換下後邊嗰啲嚇，換下13號點樣換上去咧？總之係咁啦，即係後邊睇下點咯嚇。即係光輝歲月，或者係你見到我3個點嘅3個紅色嘅，你都可以刪咗佢咁樣，係嘛？即係睇你自己打隻13號落去就咁。總之紅色嗰啲都唔係好吉利嘅，就咁解咯。只不過有時佢真係冇辦法，佢都係有咁嘅實力，佢都會入翻。但至於你話個光輝歲月，如果多馬情況下，即係你哋哎呀太多馬，唔知點揀，咁你可以刪咗佢嘅，可以擺翻啊，即係嗰隻10號、13號上去咁樣。OK，第三場啊，就快時間到啦。OK，快13號就係咁樣打啦。啊，耶，好似少少出入喎，風繼續吹。哦，隻5號，原來我漏咗隻5號得唔得咧？漏咗隻開心5月喺度嚟嘅，開心五月，開心五月，隻5號咧，隻5號冇咗嘅，隻五號係因為佢一開始時唔 OK 嘅，後面即係呢個時辰我再睇翻佢又轉翻，佢由空變轉咗吉嘅，可以做腳啦。開心5月咧可以做下膽嘅，佢有3粒星，然之後我又即係呢度又交叉咗，點講好咧？即係實質佢就攞咗前面，即係有時真係好難揀，所以我要綜合嘛，所以咧就得出個結果就係擺咗佢喺前邊嘅，所以都係叫翻上次咁樣由前邊去到後邊啦，係嘛？係咪？嗯，由前邊去到就後邊啦，咁樣計啦，即係多數都係咁樣出嘅，所以後邊啲可以鬆動啲，睇下有冇唔啱，或者呢個係我打夠嘅7名嘅，或者你唔要咗隻7啦嚇，擺隻5號上去，係啦，唔要隻7，擺咗隻5號上去。或者擺咗隻11號上去，係咪？奮鬥心，但係即係可能，即係我而家嚟講，好似有少少自己又好似諗多咗嘢咁樣，所以都唔好咁亂啦。你睇翻啲當場嘅賠率啦，呢幾拍錯真係6號好似乜6號有冇飛啊嗰啲啊，即係人哋好多臨場嘅咧。即係有冇人哋我測出嚟啫，但係人哋可能臨場又唔去咧，因為我個時間係喺前嘅，測嗰陣時喺前面測，佢係當時佢再決定嗰陣時，我就追唔上嘅當時嘅時間啊，係嘛？佢當時可能即係即係呢個好想啊，即係好似好玄學咁樣講假啦。你當時測佢係比較有利啊，但係佢到開嗰個時間幾多？
個時間點啊，真係嗰一刻變化，好似有啲馬你出緊嗰時，好似13、14匹，突然間有一匹退咗出嚟，咁又有啲變動啦。咁你排位喺上邊又有啲變動啦。原本你個吉列數字又可以變化，所以呢樣嘢係差少少臨場嗰度。一般變動如果冇乜特別大嘅形成，都係由前邊咁樣排啦。我就係咁講㗎。咁我就唔講咁多先，因為時間夠，我睇下錄咗幾多先。我走到嗰先第四場，我一陣間再睇下有冇時間食飽飯，食飽飯冇時間咯。咁唯有我用測完之後冇時間啦，所以而家就講咗咁多先啦。咁啦，好啦，咁祝大家贏多啲啊！嗯，係下次寵我啲粉啊，下次我做啲睇下有幾多粉先，我啲粉絲有冇啫？好，拜拜，贏多啲，祝大家。